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草，今日同大家拆解最後一個體質，就係金型體質啦。咁通常呢個體質咧減唔到肥嘅原因咧，係因為肺燥氣鬱。金型亦都係對應五臟屬肺，先天性咧肺氣不足，全身津液輸送嘅能力係比較弱。通常咧呢一個體型咧，膊頭偏闊啦，我哋嘅背脊偏平嘅，屬於乾燥氣結型嘅肥胖，所以呢一種嘅體質咧個代謝都唔係叫好高嘅。當然平時咧都唔係咁容易堆積脂肪嘅，一旦肥起上嚟嘅話咧，啲脂肪咧通常就會係好實淨同埋好緊嗰啲。彈性亦都比較差啦，集中咧係肥喺邊度咧？通常我哋嘅背啦，所以感覺望上去咧背闊肌係比較雄厚嘅。咁喺皮膚嘅黏膜上面咧，都會比較缺乏滋潤，長期咧都係乾燥噶啦，容易敏感啦。通常咧都係會乾咳，身體大腸咧比較缺少一啲津液啦，咁所以便係會比較特別乾啲噶，令到我哋嘅腸道都係特別慢嘅。通常咧好多人都誤以為咧係比較容易上火。但係其實就係我哋嘅身體津液唔夠咯。咁喺情緒方面啦，金型嘅人咧多數都係會有完美主義者嘅，咁都習慣咧抑壓我哋嘅負面情緒啦，所以長期咧我哋都係屈住，咁所以係令到我哋咧都容易係處於一個繃緊嘅狀態，咁所以經常性嘅會肩頸膊痛啦，視覺上望上去咧就好紅頭啦。咁當然喺營養嘅角度嚟講咧，身體長時間缺水，咁我哋嘅細胞代謝咧係比較容易難排出一啲毒素嘅，脂肪代謝咧亦都比較差啦，咁所以咧我哋都好容易係堆積一啲比較實淨嘅贅肉啦。所以喺飲食方面咧，我哋係多啲揀一啲比較潤啲嘅食材啦，例如銀耳啦、百合啦、雪梨啦、無花果啦、南北杏啦，呢啲都係比較滋養少少嘅食材。唔好食太多辣嘢啦，太多油炸嘅嘢。酒精啦，或者甚至乾燥嘅食材咧，係比較少食為妙啦。喺運動規劃方面咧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多啲去伸展下，尤其咧伸展翻我哋嘅背啦，我哋嘅胸腔啦，咁呢啲咧都會幫助我哋咧係令到我哋嘅背望落去係冇咁雄厚嘅，亦都可以將我哋呢啲硬實實嘅脂肪咧拉翻鬆啲，啲肌肉咧拉翻鬆啲。咁當然啦，都可以去戶外去吸收下天地靈氣，接觸下大自然，提升一下我哋嘅肺部功能啦。對於我哋嘅減重過程入邊咧，就會更加之容易。所以喺食物上邊咧，滋養我哋嘅身體；喺氣血方面咧，運動咧係令到我哋暢通。咁好自然，我哋就可以減得非常之好噶啦。可以留言俾我，咁為大家咧準備一個詳細嘅分析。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，各位，拜拜。